今日係2026年8月14日，恒生指數係報收呢個25,117點，跌咗280點，成交2,542億。咁比上個禮拜咧就跌咗，全個禮拜跌咗550點。喺上個月就係以呢個26,000點之前收呢個7月份嘅。但係8月份咧頭個禮拜就開始即係向下嘅咯喎。喺呢個牛皮代變等爆邊，部分嘅股評家咧就期望短期咧都係反覆會上到28,000點。究竟係咪真係有咁嘅本事可以喺呢個市逆勢嚟上升咧？但係早2個月我就已經喺我個頻道裏邊同大家講，即係呢個咧就係7月份已經確認係有呢個2,530億港元嘅解禁，即係近期呢一年嘅 IPO 股票就會流入股市。咁升勢必然會受阻㗎，因為你即係有呢批咁嘅出售呢個股票呢啲係屬於以科技股為多嘅。果然喺7月份咧，嗰啲大戶咧就係好似大合唱咁聯合掃高呢個恒生指數，就掩護佢啲 IPO 出貨喎喺7月份。家下至於出完貨未咧，家下真係未人知道啊！當佢哋係散貨嘅手法就係話，將呢批2,000幾億嘅股票散貨，佢哋就係話聯合即係托高個市，就係揾啲叫做股評家，嗰啲叫財經演員，搭個雞棚唱好佢，大家大合唱。呢個大家要小心喎，因為佢哋掃嗰啲係叫做係舊經濟股嚟托高指數喎，因為嗰啲係銀行股保險嗰啲收息股即係嗰啲電信中移動嗰類啦。嗰啲就係比較穩陣好多嘅，因為個底價位咧就亦都係抵買，就比較穩陣。同時佢哋買呢啲股票之後咧，佢就會即係趁高位咧，就係即係再買入一啲叫做衍生工具，嗰啲叫淡倉佢哋儲咗好多啦。係要留待8月份一下子嚟推出嚟嘅，即係趁啲消息。當然啦，借咩消息咁樣？因為8月份咧，佢哋已經知道匯豐同埋呢個騰訊佢哋呢兩隻係會宣布業績，而且每一次宣布業績咧，大多數都係跌㗎。呢啲叫做，因為佢哋宣布業績之前咧，匯豐銀行就掃高咗嘅。通常佢10次着咗9次宣布咧，都係下跌嘅。呢叫做好消息出貨。然後又係佢哋嗰啲操作買咗嗰啲衍生工具嗰啲咧，就係已經緊腳收錢㗎啦。至於騰訊方面咧，佢就係10次着咗6次都係跌嘅。有4次升㗎，梗係。今次究竟憑咩嚟即係話即係令到呢隻騰訊係下跌嘅咧？就係咁喎。因為當然啦，或者有啲有內幕消息係知道佢係會宣佈即係梗係宣佈咗啦，即係佢哋係投資呢個叫做 AI 方面係即係叫做動用咗好多現金嘅，梗係，但係未有收成嘅。但係呢啲咁嘅操作咧，就會令到嗰啲股民就係認為咧，嗰啲叫做會影響佢哋個信心或者佢唔知會唔會賺到錢嘅喎。投資亦都未有收成。當然啦，佢哋呢兩隻重磅股咧都係左右恒生指數嘅升跌嘅，所以都可以喺呢度揾到食㗎。
嗱，有一個好重要嘅就呢個8月份嘅，就要好留意嘅，就係呢個日圓嗰個匯價。即係如果係由呢個政府日本政府干預咧，佢個跌勢嘅咧就係會加息嘅。咁佢加息咧就會引起呢個拆倉嘅喎。咁拆倉個情況咧就好似2年前，哇！忽然間喺呢個即係突然間啲人咧個個一齊拋售股票嚟贖翻，即係將啲錢嚟還翻嗰啲日圓咧，咁就係令到個股市咧突然間可以下跌1成嘅喎。咁啊即係無形中起碼2000零點失守2000點好容易嘅咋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呢個即係呢個日圓嘅匯價，就所以咧又係要小心㗎啦，即係唔好話即係叫做忽略，因為咧佢哋日本好多嗰啲日圓一跌咧，嗰啲人因為借落嗰啲叫做平嘅日圓咧，因為一加息佢就係要即刻即係將投資咗喺股票方面嘅錢咧，就係要還翻出嚟，即係要賣咗佢嚟還翻啲日圓㗎嘛。咁所以咧就係當啲日本 yen 加息嗰陣時咧，佢就會引起呢個拆倉潮。2年前就曾經試過咁大跌1成大家要小心啊！咁由於8月份咧就有呢個咁嘅陰影，咁大家咧就係話點解我會咁肯定話呢個8月份係呢個會影響呢個下跌個原因啊？呢個8月份下半個月啦，同時咧佢亦都有一個叫做即係美國個8月份咧，亦都有一個叫做SpaceX 嗰隻火箭股佢就係會即係有一批嘅解禁，同埋10月份亦都有一批嘅。咁佢解禁，咁所以咧呢輪咧佢由102蚊升翻上去嗰個130幾咁樣。咁呢個原因就係佢係借一個消息咧，就係話馬斯克就放棄呢個火箭計劃，就改投呢個係 AI 科技嘅投資咁樣咧。如果真係咁嘅話，當然係會升啦。不過係唔係咧，就係未必一定係㗎。只不過話呢啲叫做 IPO 咧，又係有藉口散貨咁呢啲咧就大家都係要小心嘅。呢啲手法咧就係出口術。就令到你哋亦叫做就以為咧就會即係有投資價值，咁咪接受咯。講咗8月份嘅策略，就係不妨喺度等佢呢個股市係真係下跌，咁就可以執翻啲平貨。咁等9月中咧就係嗰個叫做。即係嗰啲藍籌業績宣佈嗰陣時佢就會咧就係食股嗰陣時咧炒高，咁你低價低買高出咪就啱好。到咗10月初呢個國慶日過咗咧，咁個氣氛又唔同咗㗎咯噃。咁嗰陣時就係嗰啲叫做咩嗰啲叫做10月嘅美國股災月個陰影就年都係會影響下跌嘅。咁呢啲大家都係要知所走避。咁就唔好話喺9月嗰時炒高咗時追貨喎，唔係到10月嗰時走唔切麻煩啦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咧，咁大家咧如果係對我呢個叫做又對你有幫助，趨吉避凶，咁就可以訂入我呢個免費頻道
免費㗎，撳個鐘仔出嚟就會收到我嘅分析，同埋希望你介紹俾親友 share。點讚，俾個 like，拜拜。